如果你話喂，我要追求，我要保值價，地段要旺嘅話，咁我覺得官山水真係唔啱你啦。冇錯，嗱，今年最新嘅數據啊，官山水上半年成交網簽又300幾套，係啊，全中山第2名，舊年第1名，舊年第一，係嘛？咁賣得好，但係同樣啦，我哋網上見到鬧官山水嘅聲音都唔少喎，係嘛？咁點解咁多人買啦？係嘛？呢個就係佢嘅爭議點所在。咁其實我覺得就話，群眾啲眼睛係雪亮的。點解咁多人買？肯定有佢嘅理由，係嘛？所以我今日咧想阿輝哥幫大家提煉一下，買官山水嘅朋友係咩心態？買呢度。其實咧，我哋先從3個點去講解一下啦。其實基本上咧就係買得呢度嘅朋友，肯定就係中意呢種咁自然嘅清幽環境啦。好似公園咁樣啊，冇錯，好似公園咁啦。第二樣嘢就一定就係話嗰個價錢。喂。幾廿萬喺香港買個廁所都唔得啦，冇錯。但係呢度幾廿萬就真係可以擁有到你一個北上置業嘅家，有個落腳嘅地方。冇錯啦。咁啊，最後一個問題就係話，喂，我冇諗過要升值㗎，係咪先？我揸住幾廿萬，咪又可以買到，得閒上嚟度下假，退休嘅生活係嘛？好過租樓啊嘛，好過租樓。冇錯。所以呢3個問題基本上係滿足晒佢哋正渴望嘅嘢，係嘛？並唔係話哇要諗好多，又話投資點嗰啲嘅問題。冇錯。嗱，呢度我可以補充一點啦，即係我認為仲有一個好重要嘅核心就係華發嘅產品管理得好啊。係嘛？即係你買係唔係一個結束而係一個開始嚟㗎嘛？你住入嚟個物管好唔好咧？即係頂心頂肺肯定唔得啦，啱唔啱啊？我過嚟度假肯定放鬆㗎嘛。所以呢個品牌我覺得係一個信心嘅加持，係嘛？冇錯，呢個係我哋要分享嘅第一樣嘢。第二樣嘢就我覺得，而家視頻咧鋪天蓋地輸出唔同嘅內容，有人講好，有人講唔好啦，係嘛？咁我相信咧，好多朋友買咗呢度啦，佢亦都做盡咗市場調查，就話我啲克服嘅嘢我都接受咗啦，係啦，我清晰咗，同時我覺得我可以接受啊，係嘛？咁我覺得就話。即係簡單啲講啦，輝哥，你覺得買官山水嘅朋友，佢需要妥協啲乜嘢內容，或者要接受啲咩缺點啦？嗱，其實最大嘅缺點咧，好多朋友都話噶啦，呢度配套唔夠。點為之配套唔夠啊？因為有好多朋友成日會覺得，喂，我想一落街啊，因為我翻嚟享受生活噶嘛，咁你冇理由要我下下都要搭車出去買嘢係嘛咁樣。咁所以呢度咧，因為佢係依山而建嘅，咁所以咧喺配套上面咧，肯定唔似一啲市區嘅屋苑咁樣，哇，一落街乜嘢都有。係嘛？咁可能就係話要有車出入嘅朋友先會 OK 啦。第二樣嘢咧，佢哋就會覺得喂，呢啲樓保唔保值價咁偏，係咪先？但係問心講啊，你幾十萬係咪先？佢哋根本就唔會諗保唔保值噶啦，係啊，用最低嘅價錢買到佢覺得係性價比最高嘅產品，係嘛？你買台車都唔止啦，啱唔啱先？所以變相咧，呢個亦都唔係。如果你話喂，我要追求，我要保值價，地段要旺嘅話，咁我覺得官山水真係唔啱你啦。冇錯，其實好多朋友咧。我哋之前接觸過啲客戶，佢話我唔諗升噶啦，我都冇諗過賣，唔會話短期咪揈出去，咁我覺得個仔要留俾佢咯，唔要我送俾政府啦，即係我中意佢一種灑脫嘅心態，證明咩啊？我即係當買台車嘅啫，即係最壞結果我都可以接受。因為呢啲盤郊區盤，本地人接手嘅概率的確係低，所以你話去諗個升值啊、保值啊，咁我覺得係暫時係唔現實。係流動性真係唔大。最後咧，我想你俾少少啲建議啊，俾我哋即將或者係打算諗呢個樓盤嘅啲朋友，好嘛？嗱，講真嘅，如果你想諗官山水咁我個人認為咧就係真係慳咗嗰啲成本啊，幾廿萬之後你慳咗嗰啲成本啊，一係就買架車，就方便出入。甚至乎你話喂，我唔想揸車，翻嚟想享受喎，買台嗰啲3輪嘅電動車，上上落落更加好。點解咧？畢竟咧，成個 project 咧，佢係依山而上嘅。我哋嚟過咁多次咧，其實真係幾吃力嘅，行上嚟嗰段路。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朝住呢個方向整翻台車，我諗會好好多咯。即係優點，但係同時都係一個缺點。係啦，係嘛？優點依山而建，又綠又靜，係嘛？喂，但係你去街。坐完滴滴可能最好啊，直接駁車駁到樓下啦。咁如果你坐巴士坐到門口行，又真係幾辛苦。係啊，係嘛？所以你最好整台三腳雞。係啊，啲電動車幾千蚊搞掂晒。好啦，最後一個環節同大家講解而家在售產品嘅情況。
嗱，基本上咧，而家在售嘅咧就係大單邊嘅一棟一棟佢仲有啲80零方同埋100零幾嘅，咁啊均價都係6800蚊到啦。咁啊新加推3棟呢個咧同一棟一樣嘅，都係連精裝賣嘅。最靚嘅3棟啊，係啦呢個3棟跟住咧隔籬咧無锡嗰棟第5棟啦，第5棟啊真係筍啦40零50萬就有交易啦，即係5000蚊方均價，係啦，如果中意 DIY 嘅朋友可以考慮5棟，冇錯。如果話我唔想咁煩嘅。咁我建議大家優先考慮呢一棟啦，呢棟係最正，好嘛？有興趣嘅朋友 PM 我哋攞資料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